碗同亞當在永恆瀑布。喺呢個世界上面有一個好遙遠嘅地方，嗰度有一個國王森林。森林裏邊咧住咗一位好人小獅子，佢就係獅子亞因國王啦。哇哦！哇哦！不過亞因咧，佢特別需要咧保護咧呢一位好特別嘅小碗同亞當嘅喎。Hello， 你哋好啊！我嘅名叫亞當啊，你食咗飯未啊？因為亞當咧係一隻咧非常之貪玩啦，同埋好調皮嘅小浣熊喎。佢特別咧中意一啲閃閃發光嘅嘢㗎。哇！亞因嘅皇冠好靚啊，等我攞咗佢落嚟先。喲，攞皇冠啫嘛，使乜嘢喎？哇！有皇冠戴喺我頭上面，係咪好威武咧？係咪好似國王啊？哎呀，點解會咁嘅？棘住咗嘅，哎呀，好痛啊！我隻耳仔啊，我個頭啊！唉，但係經過咗咧一輪又拉又扯啦，亞當都冇辦法將皇冠除低啊！唉，我諗我唔得啦，我冇氣力啦，我諗我需要幫忙啦。亞因呢一手就將皇冠除低咗啦。哇，好嘢，舒服晒！哈哈，頂皇冠都係比較適合我多啲。係啊，適合你多啲啊！我唔同你講啦，我要去玩啊！究竟亞當去咗邊度呢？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咯。哼，我最中意就係游水嘅啦！等我表演呢個花式跳水先，全項線，四力七線，向前翻騰3個半抱膝。哇！眨下眼，亞當就游到去呢個誘惑之塘啊！誘惑之塘係森林裏邊一個非常之美麗嘅池塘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啲水啊，金光閃閃㗎，啲雀仔又自由自在。哇！嗰啲花仲開得好靚添啊！不過原來呢度亦都係森林裏邊最危險嘅地方啊！好多游泳人士都會順流而下，就會直衝落去永恆瀑布度，翻唔到嚟㗎。所以國王亞因就喺度設置咗一個告示牌，寫住禁止游泳。亞當佢好唔開心，好唔服氣啊！哼，明知人哋中意游水㗎啦，偏偏喺呢個咁靚嘅誘惑之塘寫住禁止游泳喎，真係好掃興啊！呱呱，亞當，你係邊個啊？我唔識你嘅喎。我哋守護呢個誘惑之塘嘅藍鳥啦，你係咪好想喺度游水啊？係就係，不過呢度寫住禁止游泳啊！乜你覺得呢個池塘真係會有危險咩？你睇下啲魚跳得幾開心，啲水仲得光閃閃㗎，你跳咗落去游，全身都會閃閃發光㗎噃。嚇！我全身都會閃閃發光，咁我咪可以好似亞因咁靚咯？當然啦，仲使問嘅？不過會唔會俾人發現㗎？哎呀，你游近啲咪得啦？係喎，只要我細細力啊，輕輕嘅，細細力啊，輕輕嘅，靜雞雞呀，靜雞雞，靜雞雞呀，靜雞雞，應該會冇人發現，應該會好安全嘅。係啦，快啲跳啦，快啲跳落去啦！咁我跳落去噶啦！亞當佢真係跳咗落去啊！哇！一個誘惑之塘嘅水底世界真係好靚啊！唔單止啲魚色彩繽紛，仲好舒服添。哎呀，我好中意呢度啊！
男鳥佢真係冇講錯，呢個誘惑之糖唔單止靚，仲好舒服添。等我嘆翻杯果汁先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哎呀，點解會咁嘅？我明明都冇喐到，點解我個身體會不停咁向前移動㗎？唔得，我要快啲游翻去岸上邊，好辛苦啊！點解游極都游唔到嘅？水流太急啦，阿當越游佢就距離岸邊越嚟越遠，越嚟越遠，但係就越嚟越接近，越嚟越接近永恆瀑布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嚟救我啊！我好驚啊！我唔想死啊！救命啊！阿當啲好朋友聽到佢嗌救命，都即刻走過嚟睇佢啊！快啲嚟救我啊！好驚啊！大雄，你快啲去救佢啦！我唔得㗎，我太大隻，太重啦，跌咗落水，我會浸死㗎。咁小烏龜你去救佢啦！我好細隻㗎咋，啲動作又慢，我救唔到佢㗎。咁點算好啊？正當我哋唔知點算好嘅時候，聽到撲通一聲，係邊個啊？係啦，係邊個啊？原來係國王亞欣啊！阿當，你頂住啊！千祈唔好有事啊！我嚟救你啊！亞欣佢用佢強而有力嘅手臂，一手抱住咗阿當啊！阿欣啊！然後佢一手就將阿當拋上岸。阿當，你上岸啊！但係佢自己就跌咗落去黑暗嘅永恆瀑布度啦。阿欣啊！阿欣，你快啲返嚟啦！你去咗邊度啊？你返嚟啦！好掛住你啊！無論阿當佢點樣嗌都冇用啦，亞欣佢唔見咗啦。阿當佢好傷心，好難過啊！都係我唔好啦，唔聽話去咗誘惑之堂，而家搞到你唔見咗啦！阿欣啊，阿欣啊，你快啲返嚟啦！你啲係咩聲嚟㗎？呢啲唔通有妖怪？阿當，係我啊！我返咗嚟啦，我冇事啊！哎呀，我太好啦，你冇事，對唔住啊，聽你話，差啲害死你啦！阿當，我已經冇事返咗嚟啦，你唔好再喊啦，你呢條傻瓜！好啦，我唔喊啦，不過我點樣先可以報答你啊？你唔使報答我啦，你只需要以後聽話就得啦。好啊，我以後會聽晒你話噶啦。好啦，時候都唔早啦，我哋返屋企啦。係，我哋返屋企啦。阿欣啊，我唔單止咧會聽晒你話，我仲會永遠跟住你，我會黐住同埋黐住你㗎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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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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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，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好似阿當咁樣唔聽耶穌話做錯事㗎。不過咧，耶穌佢好愛我哋喎，佢唔單止喺小事上面幫助我哋，但係當我哋喺危險嘅時候咧，佢會拯救我哋啦，保護我哋。當我哋向佢認錯嘅時候，佢又會原諒我哋、赦免我哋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好似咧阿當跟住亞欣咁樣，緊緊跟隨住主耶穌啊！係啊，記得黐住
黐住同埋黐住啊！啊，好啦，故事就終於同大家講完啦。咁咧，我好想咧藉住一首叫做《晚安喵》呢首歌咧，同大家講晚安。咁大家都好似未同我哋身邊人講晚安喎，係咪啊？可以我哋一邊唱歌咧，一邊講晚安啦。我哋唔該。早安，喵，午安，喵，晚安，喵喵喵。可以同身邊嘅人講晚安嘅喎，可以玩貓啦。喜歡你的微笑，好調皮的嘴角，讓我好的陽光穿過你的髮香，想要全世界停在這一秒，陪着你把世界都忘掉。早安，喵，午安，喵，晚安，喵喵喵，早安，喵，午安，喵，晚安，喵喵喵。可以一齊拍手先。耶耶，恰恰恰呀！喜歡你的微笑，好調皮的嘴角，喜歡你的擁抱和黃色外套，這甜蜜的感覺只要我知道，就是喜歡你的味道。早安，喵，午安，喵，晚安，喵喵喵，早安，喵，午安，喵，晚安，喵喵喵。嘿咻嘿咻，咻咻咻呀！黎老師、黎師母，你仲收唔收養小貓咪啊？我會氹到你哋好開心㗎，請你帶我返屋企啦！好精彩啊！非常非常精彩。咩啫？近期我哋香